咁咧，我咧睇過一啲資料咧，就係講到咧話孫武咧，即係之前春秋提過嗰、那個啦，咁咧就一早預知咗咧，就係趙魏韓三家會攞到晉國嘅所有土地。咁其實點解孫武咁料事如神嘅咧？嗱，我哋首先明白，所謂當時嘅制度咧係咁樣，首先咧就係將嗰啲田啦、就已經咧將好多地咧就俾咗呢啲大夫去世襲去到管理。咁而呢個時候咧係一種農奴制，所謂農奴制就乜嘢咧？佢賜一啲土地俾嗰啲農民，啲農民咧就負責咧抽時間去耕嗰個公田，又或者咧已經進步咧成為一種咧，即係我哋講嘅封建制咧，即係成為封建制咧，就即係話唔係用勞力去交呢一個田租，而係交實物田租，交幾多谷俾呢一個封建領主。嗯，啊，其實農奴制同封建制嘅分別係喺呢一度。Instead of 你個勞力去幫佢耕田，就唔係你耕到啲田之後咧，就一定要納幾多租去俾你嗰個大地主，即係咁樣。嗯，咁佢孫武係作出一個預言啊，當時咧六家都仲喺度，佢就睇賜俾人民嗰啲畝田係有幾大，最刻薄嘅嗰個田好細。其實交租咧係一樣嘅嚇，如果個田少，交嘅租咧就唔係多咯，你明唔明啊？嗯、所以凡事中銀市賜俾人嗰啲田咧係最細幅嘅，嗯，致使咧就跟住，然後咧最大嘅咧就韓趙魏三家嗰啲田。嗯，在一个咁嘅政治途径上面，一个经历一百几十年嘅斗争入面，好似赵盾曾经俾人哋试过杀死，即系俾人哋追杀过啦，赵氏孤儿啊，好多时遭遇到挫折，但系遭遇到挫折，你翻唔翻到身咧，就要讲你嘅政治资本有几雄厚，而所谓政治资本咧，就啲人民有几拥护你嘛，如果唔系咧，你俾人一打低咗，系咪即系踩落地下啦？即系咁样，嗯，而系屡次咧呢、这个韩赵魏三氏就因为咧佢嗰啲人民咧系比较支持佢嘅，所以虽然喺政治斗争中失咗势，能够咧复起，其他嗰啲人咧就唔能够复起，即系咁样。嗯，原来咁呢样嘢就真系几重要喎、啊。咁唔怪得啦，后来咧有啲譬如啊孟子咁嗰啲咧，去间啲国君嘅时候咧，咁都用到呢样嘢。咁咧今呢个死侍御养呢一辑咧就睇完噶啦。咁咧听日咧我哋咧就开第二辑，咁就系讲到呢个魏公惊梦咁所讲嘅咧就系魏国同埋魏师变法嘅。咁样我哋听日同样时间再见啦，拜拜。